好榮幸邀請咗幾位嘉賓嘅。第一位咧就係2022至23年度 YDC Best Potential Startup and Innovation Award 同埋2023至24年度 YDC Best Business Idea Award 嘅得獎者 Travel AI 嘅 Mr. Calvin Wong。好，咁下一位嘉賓就係2023至24年度 HKSTPC Technopreneur Award Golden Award 嘅得獎者 Fetchy 嘅 Mr. Leo Chan 同埋 Mr. Darren Zheng， 我哋俾啲掌聲歡迎下佢哋啦。好啦，咁接住落嚟咧，就大家呢個就略略就見到佢哋嘅，即係可能佢哋嘅 business 係做緊啲咩啦。咁今日咧嚟到呢個即係嘉賓分享環節咧，我都係嚟學嘢嘅，同大家一樣。咁喺講今日嘅即係開始之前咧，或者可能三位先簡單分享一下你哋嘅 business 做啲咩先。邊位想開始？Hello， 我係 Calvin 啦，咁大家會叫我 K 豆。咁我公司係做 AIGC 嘅 Travel Schedule 嘅，咁主要係會幫你訂立你嘅persona 啦，跟住你會撳一個掣就可以自動生成你去唔同地方嘅客仔發行程，跟住再撳一個掣就可以買晒由機票、酒店、住宿、餐廳，去到最後你交通都可以買晒所有嘢嘅一個平台。咁我哋目前就主要喺香港同日本發展啦，目前仲喺呢個 beta launch 嘅階段，咁亦都係香港走過去 Google Next 嘅創業公司嚟嘅。咁第二間 Chatmate 咧都係好耐之前喺呢邊參賽過啦，咁主要係做 share space 同埋一啲 event space 嘅一個平台，大致就。聽先。OK， 好，咁我係 Leo 啦，咁呢個係 Darren 啦，咁我哋公司咧就係叫做 Fetchy， 咁係一間 AI 個人化嘅時裝網站平台嚟嘅。咁你依家可以睇下，咁我哋已經 soft launch 咗啦。咁我哋有唔同嘅功能啦，例如依家有嘅咧就係普通買衫啦，再加埋一個特別啲嘅，就係你可以做 virtual try on 嘅喺我哋個 platform 度。咁你有一張相，咁我哋就會可以幫你譬如你想買件恤衫咁樣，咁你俾張相我，咁我10秒內就可以俾到一個好 realistic 嘅 result 俾你嘅。咁未來我哋公司嘅 direction 咧就會係都係 focus 喺 AI 做 personalization 嗰邊啦。咁我哋會想做埋 AI stylist 幫你襯一套衫啦，令到你買衫唔需要着一件一件咁買，可以一套咁買，係同埋幫你整理你嘅衣櫃啦，同埋建立幫你 suggest 一啲唔同嘅 OOTD 咁樣。咁我哋依家係 under 緊 Cyberport 嘅 incubation program 啦，同埋好開心啦！之前都贏咗 YDC 嘅獎項啦，得到 YDC 好多嘅 support 啦，所以係啦，呢個就係我哋大概做緊嘢。係啦，就係咁樣。好多謝即係三位都講咗少少佢哋嘅 business 係做啲咩啦。咁可能而家呢個 session 咧，我先 start 可能 Calvin 嘅即係 Travel AI 或者 Chatmate 咁樣，都知道其實你都 run 緊兩個 business 啦，分別係 Chatmate 啦同埋 Travel AI， 亦都呢個兩個 business 分別喺 YDC 唔同年代嘅比賽之中係得到唔同嘅獎項。想了解下其實當時點解會有啲咩契機去開始創業呢一條路咧？我好早就開始我創業呢條路啦。我由17歲開始就搞第一間公司啦。咁當初會創業都係一個機緣巧合，但係直到我去到 run 咗個公司第一年嘅時候就開始盈利啦。咁人生就係同金就咁樣嚟。咁嗰陣時我就發現咗，就好似你有時你會中意去滑雪、打籃球、去踢波咁樣。咁人生咧，你中意嘗試過唔同嘅嘢先揾到你嘅興趣。而咁啱，我發現經過1年之後咧，我嘅興趣就係做 business 或者創業。咁之後我都有陸續參加唔同嘅比賽啦。咁 YDC 係其中最重要嘅一個啦。咁我都好幸運喺嗰度贏咗個獎，跟住同時就有 run 其他嘅 business， 就慢慢去擴闊我自己嘅呢個興趣啦，同埋我自己嘅 business。咁其實 Calvin 都講咗頭先，無論剛才啦，定係而家都講咗好多佢嘅 business 嘅少少範圍啦。咁其實因為呢兩個 business 都係講緊係唔同類型啦，其實你會係點樣去揾到呢個創業靈感咧？靈感嚟講咧，我覺得都好睇個時代。我覺得最緊要嘅係3樣嘢啦。第一個就係right timing、right people 同 right idea。咁 idea 呢個咧，我覺得係排名係最後嘅。咁首先你要有個 right 嘅 timing 先，就好似依家作為一個 AI 時代，咁你無論任何嘢，大部分都應該要連接住 AI 先至可以
真正令到你 idea 係足夠創新去擊敗其他競爭者，或者係取代以前市場既有嘅一啲dominator 啦。咁另外就係你個 people 啦。如果你有幾好嘅 idea，你有幾好嘅時間，你冇人去 deliver 呢件事嘅話咧，全部都係空談。咁所以一開始你要有呢個眼光去理解到成個世界發生緊咩事。依家呢個市場上，依家呢個時間上係需要啲乜嘢 idea， 需要啲咩 business 出嚟嘅時候，你再揾唔同嘅 team fill up 成個拼圖，再去砌到呢個 business 出嚟，跟住先至實現到最後嗰個 idea。第三樣嘢咧，咁我覺得呢個係反而要倒三角咁樣落翻去嘅。所以我覺得 idea 係最後，但係首先要望翻個時代缺口係啲咩嘢，佢再揾翻個人，最後尾就 base on 唔同人嘅能力去做翻嗰個idea。就好似 Trackmate 係一開始係 base on 我個 partner 啦嘅 Final Year Project， 跟住另一個 Travel AI 就係我另一位 partner 啦，佢日本人嚟嘅，佢同我講我日本政府依家煩惱緊個咁樣，淨係識去東京大阪，有冇方法可以去下其他縣份啊？跟住我 pitch 完我個 idea 俾佢嘅時候話，喂 OK 喎，咁我即刻聯繫我啲科家嘅朋友啊，跟住工程師嘅朋友係都有興趣，跟住就好快咁樣組織咗一個全球嘅 team，跟住再落手去做。咁每一個都係環環相扣，冇咗是第一個都完全起唔到壇嘅。咁所以就我都建議大家會 base on個時代需要乜嘢，就好似話日本政府需要呢個，跟住你能力上你揾到個 team 上係支持到呢件事嘅話，就可以落去做呢個 idea。如果唔得嘅話 ，fail fast、try fast 同 fail fast 試咗先，唔得即刻嘗試下一個 keep 住落去 fall forward 係最好嘅。頭先 Kelvin 都有講到，其實可能創業就好似一個拼圖啦，即係可能有好多唔同元素 ，right timing 啊、right people 同 right idea 啦。作為一個新一代嘅創業家，你自己覺得需要具備啲乜嘢好關鍵嘅技能咧？呢個都好好啱啊！你喺呢度問到，我呢個答到嘅。我覺得最重要嘅咧係 resilience， 就係 NVIDIA 個創辦黃仁勳佢講過啦，韌性 resilience 係嚟緊最重要嘅一個，係任何時代都不可或缺嘅一個創業家嘅個性嚟嘅。韌性可以解好多嘢，而我嘅理解嚟講，就係你願意嘗試幾多次，失敗再企翻起身。就好似香港有一位好出名嘅創業家叫 Andy Yan， 佢有10幾間創業公司，全部都過1000萬市值。咁而佢寫一本書，咁佢當中都有一句就好打動到我，就係話創業裏面成功呢一個嘅反義詞，絕對唔係失敗，係放棄。只要你 keep 住唔放棄 ，keep 住去嘗試，就好似fail fast， 跟住keep 住去失敗，跟住獲取個經驗，跟住係真係 base on 呢個經驗去繼續向前，繼續唔放棄，繼續去努力嘅話，你先有可能達到成功嗰個。但係無論你失敗幾多次都好，只要你有一次成功，你最後你成個人生或者創業都係唔成功。但係只要你放棄一次，咁你絕對冇可能成為成功嗰個創業家。咁所以我覺得 resilience 係最不可或缺嘅一個個性或者係一個技能。咁 Kelvin 頭先提及到可能 resilient 呢個字，大家都可能喺創業啊，或者無論做其他事情上咧，都可以記住呢一點啦。咁接住落嚟咧，或者都了解下 Fax 嘅 Leo 同埋 Darren 啦。咁以我所知咧，兩位應該係讀唔同學校同學科嘅同學仔啦。咁你哋係點樣組織成為今日嘅呢個團隊咧？喂，係。咁我係 Darren 啦，咁隔離呢個 Leo 啦。咁其實我哋係中學同學嚟嘅。咁我哋 team 而家大概其實有3個咧，我哋自己都係中學同學嚟嘅。咁然之後入咗唔同嘅大學啦，就係咁簡單。咁但係咧，我簡單介紹下點解會有 Fetch 呢個 idea 啦。Fetch 咧就係一個買衫 platform 咁樣啦。咁其實我哋喺大概中6，即係 DSE 之前咧，我哋係有開過間 IG shop 嘅。咁個 business model 好簡單嘅啫。外國歐洲咧 ASOS 啊，或者 Zalora 咧，或者 H&M 咁樣咧，佢哋有陣時會有平貨㗎。咁你就喺平貨嘅時候買，攞嚟香港賣，咁樣就 OK 啦。咁然之後呢個就係我哋第一個嘅一個小嘗試啦 ，business model。咁嗰陣時好興 IG shop，咁但係好快咧，我哋發現係唔 work 㗎，因為你同千萬間 IG shop 比咧，其實係太難啦。再加埋而家越嚟越多集運啊、buy and ship 啊或者材料啊、順豐咁樣，其實我自己直接去海外嘅網站度買翻嚟咁樣咧，其實都已經簡單咗好多。反而我哋發現最大個問題咧係啲人唔知道有咩 brand，同埋佢哋唔知點樣襯衫。佢哋冇時間去 check，到底而家興緊啲乜嘢，我想試啲乜嘢，算啦，我都係今日着翻呢件算啦咁樣。咁呢個先係我哋見到有機會可以同傳統而家一啲大 platform 去比較嘅位。咁另一個位咧就係
試身嗰陣時咧，你可以睇到上身個效果，咁就唔需要去試身店或者實體咁樣去試啦。咁其實就爭好遠。咁所以我哋有咗呢幾個 idea 之後咧，其實我哋而家都係 Year 4嘅啫，即係喺唔同 U 入邊嘅 Year 4啦。咁我哋就覺得有機會啦，有好多 AI 嘅 tools，學 Kevin 話齋，每一日都好多新嘅 tool 翻嚟。咁你如果你 catch up 到嘅話咧，其實就有機會可以試下啦咁樣。咁所以我哋就3個人開始咗呢個 project。咁都聽到即係佢哋嗰個創業故事啦，點樣去睇到其實 market 嘅需要啦，然之後自己再做調整。咁其實你哋開呢個 Fetch 之前咧，就頭先有提及到就開始開咗間 IG shop。咁其實會唔會可以講多少少其實呢一個 IG shop 點樣去幫助到你哋呢個創業過程咧？其實好似就唔係太多幫助嘅，咁但係咧都學Kevin 都講過啊，就係 Lean Startup 好重要一環就係你要 fail fast 之後 learn fast。咁嗰個 business 咧就係 fail fast 啦。咁都學咗啲嘢嘅，咁可能就係你開始個 business 之前你要做多啲 research，即係可能真係要發現市場上面有痛點喎。咁我又有 solution 可以解決到個痛點喎，咁先至開始 rather than 淨係我覺得市場需要呢一樣嘢，或者淨係我需要呢一樣嘢，咁我就做。咁可能呢啲都係一啲，或者其實一啲講唔出嘅 take away 都有。咁可能係一啲合作點樣合作啊，即係做嘢嘅 discipline 啊，或者 facilities 啊。咁雖然嗰個放棄咗啦，咁但係真係冇得搞嘅，我哋就覺得咁呢個就係一啲呢啲 take away 咯，都算。咁另外一條問題就係頭先你都有提及做 research， 即係可能需要做一啲比較詳細或者仔細啲嘅 research， 會唔會有少少例子可以同在座咁多位同學仔分享下你哋做 research 嘅方向？其實我哋又冇乜真係一啲好 innovative 嘅方法點樣去做 research 嘅。咁都係拎翻去 Fetch 個 idea 就係想幫人襯衫，即係有個 stylist， 有個 designer 去幫你襯好今日嘅 outfit， 幫你着得靚仔啲咁。尤其是大家都後生靚仔靚女啦，都即係無論結識異性啊，或者你去玩都好啦，咁你都會想着得靚啲。咁尤其是嗰陣時啱啱入 U， 咁冇得着校服啊，咁要着便服啊，咁又想着靚啲喎，又要學好多，又要從 fundamental 嘅 learning curve 又高啦，香港又唔係好多資訊啦，咁所以就有呢啲 idea。咁但係呢個都係我覺得嘅問題嘅啫。咁我都會問翻啲朋友，咁其實你會唔會遇到啲咩問題？同埋咧有一個好重要嘅就係你唔好一開始就同佢講，如果我有呢一樣嘢，會唔會幫到你？你反而應該問佢點樣可以幫到你。咁反而就係呢一啲問題嘅即係咯，就係唔好俾咗個 idea 出嚟先咯。反而佢可以俾多啲 insight 嚟，係其實真正個 consumer 或者一個 potential user 佢哋需要嘅係點樣？頭先咧，其實呢度講一樣好特別嘅嗰個提問技巧方式嘅，即係講緊就係唔好有啲 assumption 或者假設啦，反而調翻轉喺個 need base 嘅方向去睇，到底其實同學其實需要嘅係啲乜嘢，然後從而睇下自己嘅 skill set 可以點樣去幫助到啦。咁接住落嚟咧，都會想問下3位，即係 feel free 去答啦，就係其實喺創業嘅當中，你哋有冇做過啲好癲，即係大癲啦，大家所謂嘅，咁啲好大癲嘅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咧？我感覺到有好多答案啦嚇。呢個要諗一諗，大癲好似好誇張，小癲都可能有嘅。咁少少啦，咁純粹就係因為無論係呢啲比賽啦，或者係尤其是可能之後，尤其是有啲 program 咧，咁你要做好多 milestone setting， 咁你要 fulfill 個 milestone， 你先至可能 proceed 到下一期嘅 funding status 嗰啲啦。咁嗰陣時咧有一次就好趕，我哋太 aggressive 啦 set 得。咁我哋啲 feature 咧其實根本就係搞唔掂，即係 any code 都係立亂，即係冇 file 咁嚟啦。咁我哋就要喺3日內咧，就要基本上係我哋之前做咗嘅當係1至50分啦，但係都用咗2個月到㗎啦。咁但係要喺3日之內咧，可能要將50分去到合格80分咁樣。咁嗰3日就真係冇得瞓㗎啦咁滯啦。咁同埋我嗰陣時就 stay 晒喺佢屋企咁樣去做嘢。咁即係對比一啲好 impressive 嘅 story， 可能 Mark Zuckerberg 佢哋本身就一齊住，混喺間屋嗰度做 Facebook， 咁我哋又冇咁誇張，所以都係少啲咯，係咯。
你有冇啲大癲嘅 story 小可以？癲都可以㗎，小癲都可以。大啲，我諗大啲嚟講嘅話就係我直接 drop out 咗個college 出嚟創業嘅。咁但係我係絕對唔建議大家咁做嘅，因為咧我深信一樣嘢咧，就係瞓身咧就會瞓街㗎啦。咁所以你千祈咧就有一樣嘢你試咗喺你可支配時間，即係譬如你星期五六日或者你放學放工嘅時間，你都做得好好，跟住嗰陣時你收支已經平衡。並且已經維持到你基本生活所有需要嘅時候咧，嗰陣時先諗點樣 full time 出嚟創業或者做其他嘢會比較好嘅。但係一開始我都係建議大家用一種不受傷創業嘅方式去做啦。咁試過如果你用你個業餘時間、自由可支配時間都做得好嘅時候咧，咁當然你 full time 做絕對冇問題啦。但係如果你連業餘時間、可支配時間去做都可能冇乜起色喎，咁你知道可能呢個未必係太高嘅 idea，或者你未太適合做呢件事嘅時候咧，咁你就可以快速去更新迭代去做下一個，或者係更新你嘅做法 instead 咁樣製做，咁會比較好嘅。咁最大啲都係 drop out 啦，咁但係絕對唔建議大家咁做，聽下就算啦咁樣。我幫你試咗啦。大癲係，我哋都冇，我哋仲捱緊最尾半年。我畢業啦。係咁，頭先都聽到佢哋嘅故事啦。咁都想問一問，其實你哋之前參加 Dare to Change 嘅時候，對你哋之後嘅即係 business 嘅發展有啲咩幫助咧？最主要都係因為我哋完咗個比賽之後咧，你哋好好啊，幫我哋安排咗好多唔同嘅 media exposure。咁其實我哋之後有啲唔同嘅機會咧，都係啲人喺報紙上面見到，呢個 project 幾得意喎，可能會邀請我哋去做一啲sharing 啊，或者係有一啲 connection 咧，無啦啦會有人 DM 我哋，哇見到喺報紙有喎，你幾時會 launch 啊咁樣咧？咁其實之前係冇啊，完全冇人會留意到我哋搞緊呢一樣嘢，因為全部都係啲閉門造車嘅感覺。咁但係開始有唔同嘅 media exposure 啦。咁同埋有啲唔同嘅 mentor 幫到我哋，因為我哋嘅 mentor 係 Philip 啦，咁佢幫咗我哋 link 好多唔同嘅 business connection 啦，好多 industry expert 啦，尤其是本身我哋需要嘅係可能一啲時裝行業相關嘅人，無論係 brand 啦定係廠啦，總之係有 linkage 嘅人啦。咁但係本身就我哋冇呢啲 connection， 咁但係Philip 咧就幫我哋 link 咗好多唔同嘅人，咁我哋同佢哋傾偈 pitch idea 嘅時候，好多 business strategy 我哋都 refine 咗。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係真係一啲好意料之外嘅收穫，即係唔係淨係我 pitch 完個 idea，我贏咗個獎，有個獎狀咁樣，有錢，有多啲啟動資金咁樣，而係一啲好多唔同嘅 connection 啊。反而呢啲我覺得對於我哋嚟講係最 valuable。我想補充少少咧，就係 YDC 有個 mentoring pair up 嘅一個，即係我哋上年有啦，唔知而家有冇，但係總之就係咧有更加有嘅係啦。咁咧就係 pair up 咗 Philip 啦。咁其實我諗個個 mentor 都一樣嘅啦，就係咧我哋始終都係學生。我諗大家在座雖然有啲唔係啦，但係在座好多應該都係應該係大學生，同埋 Dare to Change 應該有呢一個 sector 係中學生添嘅。其實我哋睇到嘅嘢咧，成日都會以為自己好叻啊！即係你會以為有 ChatGPT 啦，我啲功課都唔使睇啦，我用抄落去 copy and paste 就得啦，或者我識晒啦，最多唔識我問 GPT 咁。咁但係其實唔係嘅，你有陣時你有一個 mentor 去打滾咗商界啦，即係你中環度有個 office 咁樣，然之後我哋邀請我哋去坐低咁樣。望海啊！係啊，望住個海喺度傾點啊 Leo 點啊點樣 YDC 贏咗未咁樣？即係佢會咁樣問我哋咧。其實就佢會擴闊咗我哋個世界觀好多。佢一嚟就話：你哋要啲咩 connection？ 有㗎，其實真係有㗎。咩 Farfetch 啊咁樣，可以 link up 㗎咁樣。咁其實我覺得呢啲先係好 valuable 啊！真係跳出個井出嚟睇下。同埋咧，記得揾你哋嘅 mentor 多啲見面，有俾利是我哋嘅。係啊，新年仲要封埋利是。係啊，新年有利是添啊，好好啊！我覺得呢個就好全面嘅，因為 YDC 就唔同其他嘅比賽啦。其他比賽可能係你交完表，如果你唔入圍嘅話，佢連個 pitch 嘅機會都冇。咁呢度我覺得係做得好全面，同埋真係想你哋成長嘅一個比賽嚟嘅。由一開始無論你入圍與否，佢都會俾個機會你上去台嗰度，俾啲 judge 去望一望你個 project 係好或者唔好，你都可以即時知道。同時你當然啦，你入到圍嘅話，你就有更多嘅機會可以接觸埋啲 mentor 各方面。咁 mentor 無論係兩位啱啱講到話，佢本身有啲人脈資源啊，甚至係知識啊或者各方面都可以幫助到你好多。咁呢個係
喺好大程度上可以真正助長到你個 idea 啦 ，startup 真正落地成為一個可行嘅商業想法。咁另外去到後邊就好似兩位啱啱都有講到，就係媒體曝光啦。咁我都好幸運有好幾間媒體都有揾我做報導啦。咁而呢一個係對我有莫大嘅幫助嘅。同時可能我去到日本或者其他國家，咁我都唔需要講啲咩去，可能 Google 個名就已經揾到我堆新聞咁。其實呢個係對成個 personal 嘅個人 branding 都有好大幫助。咁所以我覺得 YDC 係一個好全方位嘅比賽，同時都真係好幫到每一位有志創業嘅創業家去真正落地實現呢個夢想，咁所以係好好嘅一個比賽。好多謝真係三位嘅分享，都講到YDC 可能喺比賽啦，甚至比賽完咗之後嘅一啲幫助。咁最後咧有一條問題咧，可能三位可能各自簡單一句説話咧，係鼓勵在座咁多位即係想創業嘅朋友仔。唔使睇 line 咗。加油！我想講多成日兩句啦，因為其實我 technical 嘅，我係 UST 咁樣，咁我講啲嘢比較毒啲嘅，咁所以咧，我想講嘅係咧，大家有好多都係咩 AI 啊，又整 app 啊，成嗰啲嘢咧，其實唔好淨係得個 idea 咁樣去做啊，你試下直接開 GPT 用 agent mode、composer mode 咩 mode 都好，直接揼曲，你唔需要識得揼曲㗎，但係可能2-3個鐘你已經可以打贏好多而家有嘅 product，你可以 launch 咁滯嘅，當然你要安全啦。咁但係大家可以放手去試咯，唔好覺得自己唔識嘅就算啦，請人啦，又冇錢請人喎，咁算啦咁就唔係咁好啦。聽佢哋講嘢。好多謝三位分享啦！我今日喺度都學到非常多嘢，我相信台下咁多位同學仔都係。